大家好啊，大家好啊。今集個資訊量多少少，咁啊，廢話就唔多說啦。咁啊，邊寫邊講啦。我哋第一件事，大家見到啦，全部倉底嘅勞力士女裝皮帶。咁咧，我都唔肯定個 size 啊。我而家邊整理邊寫俾大家啦。總之有句說話啦，我哋定個規矩先，攞支筆出嚟。哎呀，我支筆去到邊咧？攞啲筆出嚟先啦。咁啊，到時咧，你問阿超哥有冇貨啦嚇，我唔肯定㗎，即係我會呢條片出街一個禮拜之內咧，就喺呢度賣嘅。咁過咗一個禮拜之後，咁我就四圍散㗎啦，咁賣完就完㗎啦。咁咧就係勞力士啦，LO 啊，ES 啦，女裝啦。咁咧你獨立買咧就係600蚊㗎啦一條，唔理咩 size。咁但係如果咧你係加購啦，即係買我哋任何嘢咧，就300蚊條，都係唔理任何 size、任何顏色，總之先到先得，先到先得。咁咧就要講一講俾大家聽咧，就係上行你揾唔到噶啦，呢啲倉底嘢嚟嘅。咁我哋邊搞邊整理啦，揾下啲接近嘅。嗱，呢啲絨皮通常都好難爛嘅。咁我哋對咗焦先，我試有屈係啦，唔爛嘅 ，OK。酸菌絨皮就唔爛嘅，硬皮通常都好爛嘅啦，呢啲冇辦法噶，呢啲係歲月痕跡啊，呢啲七幾年嘅。咁咧就呢個咧係幾多咧？幾多 mm 睇先啊？眼花12乘10啦，睇呢條係咪？係啦，12乘10，兩條，呢個係咪仲有一條？12乘10。咁嗱，老實實，就算條帶爛嘅，我都係咁嘅價錢㗎啦。咁都係嗰個先到先到，因為買一扣都係咁嘅價錢㗎啦。你出面問下或者去 search 下咧，一個咁嘅扣咧就係6嚿水以上㗎啦。仲有倉底喎，我呢個倉底，人哋嗰啲二手。好啦，12mm 乘10mm， 4條啊。係啦，提一提咧，加購咧係唔理你買乜嘢啦，我唔想俾太多限制俾大家啊。咁呢4條我執埋先。咁另外咧提一提啊，費事你睇到而家走咗啊。今日咧整嘅嘢咧，全部都新嘅，未用過嘅，有盒嘅 ，OK。嗱，呢個一條嘅就好似呢個幾多？10mm、8mm。一條，跟住呢隻咧，睇先，一樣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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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執個頭先，一個金色扣，1、2、3、4、5，睇幾大啊？8mm 乘呢個6mm， 8mm 乘6mm， 鋼嘅1、2，等先，1、2、3、4、5，呢個5條。金扣咧得一個嘅啫，你可以攞到佢一條。好啦，咁呢個我收埋佢先。last 仲有一條咧，就係我想話俾大家聽會爛嘅。呢啲皮咧就會爛啦。我專登之前試屈咗佢，唔屈咧咪好睇咯，靚靚仔仔咯。嗱，我唔屈佢靚靚仔仔噶，一屈就爛噶啦吓，因為呢啲皮嚟嘅，有窿嘅地方，即係
之前同啲師兄驗皮帶咧，嗱，全部驗裝噶，同啲師兄驗皮帶咧，佢成日話出事會呢啲位，佢屈呢啲位，唔好啊！你揀係最脆弱嘅地方啦，揾啲有窿嘅地方屈。咁我好少全身皮帶嘅，我都係倉底嘅。咁所以搞翻光啲先。咁所以咧，佢會爛嘅機會就好大嘅。咁裝飾性嚟嘅啫。咁有啲師兄會問話，我都唔使用，咁我買嚟做咩啫？呢個係咪9mm 啊？寫埋先，9mm 啦，唔好理佢啦，8mm 啦。嗱，呢條你當係9mm 啦，8mm 啦，鋼啦，爛啦，都係一條。OK， 咁呢個就講完噶啦。咁100% 勾肩，嗱，全部有印嘅，扣廠嚟噶嘛呢啲。倉底 ，OK， 咁呢個講完啦。咁我睇一睇咧，過咗就過咗噶啦。有人話會話我買呢兩張佢係做咩啫？如果你要玩錶嘅，你始終你都要面對呢樣嘢，你要儲零件噶嘛。咁邊啲零件值得儲咧？如果呢啲都唔值得儲，就冇嘢值得儲噶啦。認真講，你而家買個鋼嘅16mm 嘅勞力士扣，如果你喺二手市場買到一個二手啊，我講二手，唔會得個1200蚊。我諗我1200蚊我可以收添，係啦，16mm 扣。咁仲有啲師兄會講啦，喂，淘寶又有啊嘛，之前咪冇露華扣，唔緊要啊，冇露華我走咗好多噶啦。淘寶有啊，淘寶有咪淘寶買咯，咁簡單啫嘛。我就唔覺得有，你有俾我睇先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樣嘢咧，做開都係噶啦，因為呢一集嘅主題咧係有盒嘅嘢啊嘛。咁好啦，我而家 show 個盒出嚟。拉高啲先，金撈盒，其實最緊要咧，呢個盒咧就賣個扣嘅啫，啲人攞嚟做皮帶扣嘅以前，咁係咪銅啊？係銅包金咯，咁有冇氧化啊？對下咪知咯。嗱，呢個30mm啦，好多人攞嚟做皮帶啊，咁最緊係賣個扣嘅咋，咁我都係嗰句，要加扣先賣。嗱，入面有嘢嘅，呢擺金撈嘅，我大家睇下。呢個咧講明先，唔係原裝嘅，因為入面爛晒噶啦啲木盒。你當擺雪茄又好，擺咩都好啦。呢個實木盒嚟嘅。呢個咧專登訂翻嚟嘅，專登訂翻嚟，因為我唔係一個盒啊嘛，咁我專登訂翻嚟攞嚟襯嘅啫。嗱，就俾你擺嚿嘢喺入邊，本身冇內膽嘅。咁呢個咧，而家就唔好講賣幾錢啦，成日講加扣嘅啫，淨係買呢個扣。500蚊、600蚊，你都未必買到。OK， 咁呢個盒咧要加扣，買嘢先有嘅。咁就係勞力士啦，總統盒啦，呢擺 K 金錶嘅103啊、1601啊嗰啲咁嘅嘢。咁當然啦，唔係電腦盒啦，即係唔係好大個嗰啲啦。咁呢啲咧，如果你加扣嘅話咧，就700蚊，不單售啊，講清楚先。單售嘅話，我可能要賣到你都無謂啊！雖然我呢啲盒多，單數我諗要賣到1200蚊左近嘅，係啦，咁啊費事講啦，費事俾人話我貴啊！因為其實我係有地方走到嘅，人哋又唔會話我貴嘅，我計喺人哋覺得呢個價錢合理嘅地方賣咗佢好過啦，何必賣完之後未必賣得出喎，定咗個價錢未必賣得出喎，跟住再俾人話貴咧，係咪？即係呢啲將心比己。好。跟住咧，我哋開始嚟料啦。我專登收埋出嚟嘅，所以大家手工燥下，攞張紙出嚟先。第一個，總之今日所有嘢都係盒嘅，有盒嘅，所以嗰部機食高啲。又係 IK Coloring 啊，賣幾錢啊？5嚿水定6嚿水啊？應該平嘅時候會平到你驚嘅。貴嘅時候又會俾人鬧嘅，因為我係隨心所欲啊，衰啲咁講。OK，講一講 IK Coloring 啦，叫做咁啊，500蚊，叫阿帕奇啊，有中文名嘅。而家我終於知啦，以前唔知，寫咗呢度。咁咧呢個係全新錶，有吊牌，吊牌寫住1280蚊。
唔知幾時嘅價錢，咪攞出嚟啦啊，有 cushion。咁啊，講一講個內容啦，自動啦、黑雲啦、透視底啦、倉底啦、連盒啦，吊牌價1280蚊。咁有星期日曆24小時，咁啊標記係42mm。咁啊，我唔度噶啦，但係包你20.5cm 滿圍啦，咁啊全原裝啦。咁啊，揾埋支指揮桿，跟住我攞近啲，有啲傷風啊，唉，做完一啲劇烈運動之後咧，個後果就係第二日咧就免疫力下降，就會瀨嘢噶啦，就係咁啦。睇下先，唔夠唔成噶啦，因為全部包住咗。咁當然啦，到時俾你嘅時候，你自己搣走佢啦。成隻錶係包實晒噶啦，我唔開佢啦。即意味住咩咧？意味住咧，我幫你試行得好唔好咧，都係試1個鐘，都大概啦啊。因為佢擺得好非常之好啦，自己睇到嘅。咁點解我意味住我幫你試行得好唔好試1個鐘咧？我咪揈佢咯，揈佢50-60下嗰度，我唔理佢擺喺度1個鐘頭後，即係我 mark 翻個時間。你話而家正常嘅係1點，咁呢個係12:57，咁我咪講緊同正常時間嘅差距係4分鐘或者2個鐘啊。我 mark 完之後1個鐘頭再睇過，後面我唔睇噶啦，因為扣搖咧，如果幾下咧，即係個幾下咧係行幾個鐘噶咋，咁全身錶冇咩問題噶啦，1個鐘冇問題就後面冇問題噶啦。咁咧呢度有咩咧？呢個咧係嗱呢個星期呢撳都係有反應嘅 ，OK。唔係 Cono 嚟噶，唔好見到3個先係 Cono啊！呢個快跳星期啦，咁有星期有日曆啦嘛，係咪？咁呢個24小時，即係跟呢個針嘅24小時，大家睇到噶啦，1點呢個12喺呢度1點。咁另外呢個係咩嚟嘅咧？DEC 佢老尾啊，月份嚟嘅。最上高就係月份添，我都仲要寫星期日曆，係啦，我寫漏啊，仲有月份啊，多個功能添啊！月份啊，咁啲功能就齊晒噶啦，就咁樣樣 ，OK。咁啊，入唔到手嘅應該，入到啊，入到5指20.5cm啦，21啦，嗱，我淨係手咁樣捐入去都得，咁樣樣5嚿水，冇嘢講啦，5嚿水 ，OK。咁我呢隻搞掂，擺低。佢寫住咧 design by Germany 啊，即係德國設計啦嚇，即係又係我嗰啲嘢啦嚇，我講過噶啦。大家都去到德國，大家都邊度有德國人？係啊，我仲有個 friend 移民咗德國添，仲好笑。大陸撈唔掂，去到德國撈得掂。OK，跟住咧呢個好重啊，呢個啊呢個 DKNY 嘅水晶膠嚟嘅，好重啊，所以送禮一流啊。呢啲錶咧好貴㗎，我有寫住㗎。咁之前賣過一隻㗎啦，賣咗啦嗰隻，又係5嚿水。咁而家我得一個盒嘅啫嘛，咁啊俾埋你啦。我呢隻錶唔知剩翻1隻定2隻㗎咋，冇㗎啦。咁啊到呢隻會喐你㗎，因為到時幫你入電。OK，咁咧都係500蚊。咁啊巴黎色丁啦，呢啲叫巴黎色丁啊。其實呢個係專業名稱嚟嘅，即係賣錶嘅人都咁講㗎啦。即係總之有呢啲咁嘅嘢，金字塔形嗰啲。咁唔好以為珠片會甩喎，呢個不鏽鋼嚟嘅，呢鋼嚟嘅，唔係珠片啊，亦都唔係傷咗嗰啲咩玻璃片落去啊，鋼嚟㗎，做個鏡面㗎咋，造成一個閃嘅效果。咁啊呢時尚品牌一定係做呢啲嘢做得好掂㗎啦。咁啊倉底啦，連埋水晶錶盒啦，咁啊公價當年嘅公價咧就係181歐羅，呢個係網度查嘅。咁啊石英錶，咁啊星期日曆 GMT， 石英嚟㗎嚇，女士都戴石英錶，嗱呢隻重錶嚟嘅，有份量嘅，個盒都好有份量，呢隻成都好重。咁啊呢次交收叫阿超哥推車仔啦，如果唔係佢，我諗都有排搬。嗱咁呢個星期啦，呢個24小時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呢個月相嚟嘅，其實佢係變奏型嘅月相，即係人哋唔係整個月相嘅。
咁佢呢個變成針咯。兩地時間咯，唔對噶嘛。但係先我有一個係唔對嘅，一個係獨立教嘅，一個24小時，一個係 GMT。你到時自己教下邊個啦，或者我幫你教都得，睇下邊個喐我咪知咯。嗱，呢個唔喐，呢個 GMT，呢個24小時。我哋試下4點，佢係咪指翻4點就知啦。係啦，4點啦，嗱，4點，係啦，呢個24小時，呢個 GMT，呢個日曆，呢個星期齊料。咁啊，大家睇一睇，係有膠紙嘅。咳啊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即係搵食啊嘛，賣笑都要噶啦。OK，DKNY，咁咪有底蓋啦。佢個型號我記得NY258啊，呢度寫住啊。有需要都可以網度 search 翻，搵到呢啲錶嘅，即係呢啲錶其實全部都搵到家族噶嘛。OK， 遠啲，送禮一流啊！好，搞掂。有擁抱有成咧，到時入翻新店俾你，5嚿水。呢個盒你睇下幾厚料，即係呢膠幾厚料就知道幾重噶啦。入面嗰啲係咩嚟噶？應該有個內膽喎，呢個應該係嗱，呢個擁抱內膽啦，呢個咪膠片咯，好 Q 厚嘅膠片咯。唔好意思啊，聽到咳嘅時候唔該大家遠離少少耳筒。跟住咧錶啦，我哋終於開始做翻啲好少少嘅錶啦，即係叫貴價少少，我哋有啲血統嘅錶啦。望一望嗱，呢個盒咧輕飄飄嘅就係呢啲應該旅行錶盒或者便攜錶盒嚟嘅啫。啊，唔好要求呢個盒好掂，膠片嚟嘅咋，唔係玻璃。OK， 輕飄飄啊，紙盒內絨。咁但係呢隻錶咧有冇嘢講咧？有噶，呢隻錶係叫做微試用品或者接近微試用品嘅啫。嗱，有吊牌啦，有拆出嚟嘅鈴啦，佢拆咗啊嘛，改過噶啦。咁所以我只可以同你講話，佢叫做接近微試用品。飲啖水先。阿錶咧就相對嚟講叫做我玩錶嗰陣時啱啱出嘅嗰陣時嘅便利啊，我記得便利第一週刊咧就做好多廣告嘅，同埋有啲鐘錶雜誌都成日做廣告嘅。咁咧我諗係嗰隻叫咩啊？蝦仔咧，蝦仔其實蝦仔啲錶我唔識啊，因為已經過佢蝦仔呢個牌子出嘅時候，我已經冇玩錶噶啦，即係代表我冇買錶。咁阿錶咧當年咧就係有嘅，佢有好多款式，全部帶住其他人嘅影子之餘咧，佢有創新嘅，呢個事實嚟嘅。佢又唔係專玩，即係個個都跟緊撈嗰陣時，佢又唔係專係跟撈嘅，佢係跟埋嗰啲咩 EPOS 啊、艾美啊，即係嗰啲特色款嚇。咁佢又會真係整下啲血統出嚟，即係俾啲故事你講下啊。嗱，你話佢係 New York 啦，但係佢其實佢係加拿大人創立嘅。即係我都記得嘅，因為當時可以市面上可以選擇嘅非瑞士牌子、瑞士血統牌子，扮晒嘢，但係咧就用翻啲國產啊，或者係自己去改國產機芯啊嘅手錶咧就唔多嘅，唔同而家即係咁多 Michael Band 係咪？咁以前好少嘅，咁所以會留意佢。咁佢其實係一個加拿大人啦，佢講嘅啫，即係一個流浪嘅加拿大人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去到大陸走唔到啊！喺建國之前，佢已經去到大陸啊。跟住喺大陸嗰啲咩上海錶廠打工嘅外國人，咁我唔知你信唔信啦。佢係咁講。咁然之後咧，就發現佢嗰個失落嘅兄弟咧喺紐約，咁佢就同佢搞到個牌子出嚟，係啦，即係話俾你聽，佢係喺中國創立嘅，就驚你嫌佢衰，咁所以咧佢就加埋啲外國血統，即係混血，咁啊高級咗啦。OK， 即係當年嘅人講大話咧係有啲廉恥啲嘅，
即係講大話咧，講啲唔講啲啊，唔同而家啲大話咧任佢吹噶嘛，即係整個唔知係網絡整個咩相出嚟，跟住又話佢係即係整個鬼佬出嚟，又話佢係佢個床褥設計師或者睡眠設計師，咩無印良品嗰啲咧，咪即係無良印品嗰啲咧，咪又整咗個設計佬，又話佢個牌子喺外國，因為崇洋就會搞好多嘢，啲大話任佢講。以前嚟講咧，唔係唔講大話，但係會知羞恥啊！即係我哋有人講過噶啦，我哋已經忘記咗咩叫做面斥不雅，即係好多嘢咧，其實要等到人哋開聲話你咧，已經冇意思嘅。佢全部都覺得理所當然噶啦。咁以前唔會嘅，以前好多嘢咧會知道喺做之前會諗下，究竟呢樣嘢會唔會令到自己蒙羞？如果會令到自己蒙羞咧，我哋係會唔好意思嘅。即係唔代表我哋唔呃人，只不過呃人之前有個心理掙扎。而家係唔使嘅，而家唔使諗就嚟噶啦，冇辦法，因為呢個世界永遠都係咁噶啦。個缺口一開咗咧，即係做衰嘢咧，係一次生兩次熟噶嘛。係啦，講遠咗啊，咁你講翻呢樣嘢，至少呢個牌子嘅錶冇幾百蚊嘅，你上網睇啦，你可以查到佢嘅牌子嘅，咁全都幾千蚊噶啦，咁佢又唔會過萬，係啦，佢就係攝咗喺個中間位置咯。吓，咁我哋介紹隻錶先，我而家話幾多啊？咪1000蚊。如果佢唔係阿錶咧，咁我就會減2嚿噶啦。咁佢阿錶咧，咁其實我加多幾百蚊都得，但係我想賣錶，我唔係想俾人睇，睇完就算，賣咗就好啦，賣咗就開心水。1000蚊對於我嚟講，一個我自己覺得啊，喺網絡你 search 下啦，係平嘅，係平嘅價錢嚟嘅，平過人哋少少嘅價錢啦，唔好話多。OK， 咁咧佢係正負 unused 嘅意思，即係話佢藥膜係未用過，但我唔保證，即係佢就未用過，呢個就接近未用過。係啦，咁呢啲大家冇得考證嘅，咁不如就藥膜算啦。咁自動錶嚟嘅，咁啊連盒啦，連埋帶格啦，大日曆細心針啊，6圈，咁即係啲潮流元素擺晒喺嗰度噶啦。咁啊42mm，咁啊加埋啲備用底格咧，就至少20.5 cm 滿圍噶啦。咁佢有咩影子啊？佢個殼咪 Seamaster 嘅影子咯，但係佢用6圈喎，擰得啊，講輪先，擰得嘅。我哋鬆近啲，擰得嘅，有好多級嘅錶面，做工做得好足嘅，係啦，大劍針啊嗰啲咁嘅嘢，咁呢個係細心針，係啦，定下佢啦，係咯，嗱呢個細心針啦，但係有大日曆喎，好玩噶，撳個日曆俾你睇，你見啲大陸機芯幾可有得咁樣撳，我就唔知啦，唔係太熟。OK， 咁跟住呢條帶咧擺到明係 Seamaster 啦，潛水錶嗰隻帶啦，007嗰啲帶啦，圈形都係啦，大6圈咯。咁呢塊面又唔係佢嗰啲咯，呢塊面係似個感覺上啊，我覺得係似寶璣潛水錶過嚟，但又有少少德國嘅血統擺咗落嚟咧，大日曆擺呢個位。OK， 咁即係佢幾樣嘢搞埋噶啦。咁就係咪羅斯巴德咧？應該就唔係嘅，唔係。OK， 咁咧嗱。招牌啊、料啊，做工做足嘅。咁份機芯咧，個舵咧，嗱佢不嬲都係咁嘅，佢個舵就會落一個類似珐琅漆咁嘅嘢啦，藍藍地嗰啲啦嚇，跟住做佢自己嘅嘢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呢隻錶咧，講真啦，即係如果帶佢同埋帶 Epos 咧，咁爭3倍4倍價錢啦。我講，即係如果我賣1000蚊。Epos 我點都賣3、4千蚊噶嘛，如果有呢啲款嘅話，點都4000以上嘅。咁佢唔似假錶，又唔似話Rolex啊、Omega 啊，唔係咯。佢只不過有啲混合有人哋影子啫，但係佢唔會係照得嘅。亦都代表佢開模啊，做好多嘢嘅成本係貴過人嘅。OK， 咁啊試下上手後果，靚仔嘅。加埋佢係機械錶，咁就呢個一個好，我覺得好進取啊！唔係進取標價，係進取想賣嘅價錢嚟噶啦。呢個係啦，呢啲轉頭拍影片，我要咪想啦，即係唔好淨係擺呢度，等大家慢慢揀。總之你要買你就快，賣咗我通知大家。即係有陣時有啲集數咧，我之前慣咗咧。
嗰啲集數上咗嚟先，跟住兜一個圈，唔得嘅話，我就幫阿超哥同埋阿大威頭佢哋掃尾，我喺第二度先賣。咁但係依家咧就唔好啦，依家發現咧有啲標咧走得唔係太快，同埋大家可能揀嘅時候咧就猶豫咗啲，咁不如算啦，你猶豫啦，我幫你增加進度，唔使猶豫，我盡快第二度都一齊出售咁就得噶啦。OK， 呢度有一隻，跟住咧下一隻啦，逐下加價啦，越嚟越貴啦。NWC 啦，大家都知噶啦，淨係一隻英軍制式嗰啲上鏈錶，冇少過1000蚊嘅，好多人都賣2000鬆啲蚊。咁呢隻係咩錶嚟噶？望下嗱，唔好嫌棄佢嗰啲包裝，佢啲包裝係咁嘅，嗰啲包裝好簡約嘅，或者叫 cheap 嘅，一係就鋁盒，一係就紙盒，冇噶啦，細細個，唔會大件，因為佢專做軍錶啊嘛，佢話佢血統係軍錶啊嘛。咁呢條帶咧係我搭嘅，轉頭介紹埋，冇嘢噶，冇紙冇成啊，銅錶一隻，睇到樣先，我掉咗煙頭先啊。咪睇下側邊啦，而家發地噶啦，其實變地色噶啦，青銅啊，網度資料講到明係青銅啊，咁啊黃椰光啦，所謂嘅藍鋼針啦，呢度係咪藍玻璃嚟啊？水晶玻璃嚟嘅，有少少藍邊啊，應該，但你睇下啲色，跟住大洋葱啦，鎖把嚟噶，佢呢啲啊差唔多叫做100% 復刻噶啦，差唔多100% 復刻噶啦。復刻乜嘢啊？呢度介紹，有網站嘅，大家可以揾，搞翻清楚係大 M 唔係細 M， 因為細 M 都有一個牌子係咁嘅。咁呢個叫 Metalin Watch Company 嗰啲咁嘅嘢啦嚇。咁啊價錢2000蚊，咁啊有軍錶血統嘅，因為佢話佢70幾年就開始做軍錶，咁我唔知佢有冇現役嘅軍錶佢提供嘅，我唔知。但係佢真係由頭到尾，佢淨係做軍錶款嘅啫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OK，咁所謂限量版你就有佢啦。兩方面嘅，而家啲限量版咧500隻啊、1000隻啊，其實你賣都唔知賣唔賣到，你限嚟玩嘅啫。咁但係咧唔好講喎，佢呢個款賣好多年嘅話，呢1000隻又唔多嘅喎，講真一句，係啦，即係呢隻銅錶1000隻，以佢啲價錢眨下眼。其實佢個銷量呢啲拎出嚟喺世界度賣，因為佢唔係淨係做邊度噶嘛，佢好多地方都有噶。嗱，呢啲係世界牌子嚟嘅，就唔係地區級牌子，係世界級牌子嘅。即係雖然佢唔係高級牌子，但係佢係世界級嘅。咁理論上嚟講，佢一個款出到嚟賣幾萬隻錶好閒嘅，因為佢價錢唔貴啊嘛。咁所以佢1000隻咧喺個限量上嚟講咧係勉強去接受嘅。咁零溝叉溝叉係咩咧？就係2位數，但係幾多我唔話俾你聽，因為呢啲身份證嚟嘅，唔講。標注自己決定。咁呢個款咧係1943年嘅德國空軍嘅復刻版，即係差唔多1比1噶啦。點解會咁做啊？就係內圈外圈刻到全部做晒俾你啦，有個三角啦。呢啲係最original 嘅空軍血統嘅款咯。後面咪掰領啊嗰啲咁嘅，咪又出埋啲類似咁嘅嘢。個個牌子都出呢個㗎，你可同埋佢唔打 logo 啊，佢唔打 logo 啊。更加係原汁原味啊，因為正式軍錶冇打 logo。OK， 咁後面出嗰啲咩 LACO 啊，即係 LACO 嗰啲咧，嗰啲係有軍錶血統嘅，即係真係提供過俾軍方嘅。咁但係佢出民營版咧，佢就打 logo。係啦，咁至於呢啲銅咧，會唔會再變色啊？會變成點啊？我唔知啊。而家係深色咗嘅。呢個係唔變色嘅，呢個扣未變嘅。嗱，大家可以比對下，呢係淺色啲嘅。呢係深色啲嘅 ，OK， 咁呢啲原裝嘅成 set 嘢嚟就係咁嘅樣 ，OK， 咁然之後咧，嗱銅錶啦，青銅啊，咁啊自動錶啦，咁啊用咗精工嘅 H 嗰啲上鏈機芯啦，咁啊46mm嘅大飛啊，嗱呢啲叫大飛啦，WC 最出名就大飛啦，未有德國錶未吐氣揚眉嗰陣時咧，如果你同德國人啦，即係德國人好最欣賞嘅錶。以我所知就係萬國，有啲人話咩國際鐘錶公司，
個名叫萬國，你就唔好夾硬譯佢啦。IWC。咁嗰陣時德國人見到嗰啲就係靚嘅，因為佢個設計風格咧係啱晒德國人要嘅嗰種。IWC 出過呢啲大飛款，全部都出過㗎啦。呢個款係好多牌子出過嘅，因為佢本身就係德國空軍標嚟㗎嘛。跟住咧46mm啦，大洋葱鎖把啦，咁啊全裝，咁啊零配一條皮帶，講到明㗎啦。呢條皮帶你200蚊喺出面買唔到嘅，所以你如果唔要我減200蚊俾你。嗱，睇咗呢隻錶先，插埋呢個扣，我專登整一條咁嘅皮帶出嚟嘅。嗱，大家睇，你襯 Panerai 又得，襯佢又得，未用過㗎嗱，堅皮啊。跟住咧，嗱呢隻錶咁樣睇咧，其實襯膠帶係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原廠咧跟嗰條皮帶咧，黑色皮帶咧。你一睇個底咧就 cheap 到飛起嘅，咁佢呢個膠款雖然冇 logo，但我覺得係原裝㗎，我唔知你可以上網睇翻佢啦。呢隻嘢咧大部分跟皮帶啊，咁個皮帶咧就真係我覺得係就係屬於我嗰啲會老化嘅皮帶咯，即係一搞就會粉晒嗰啲咯。咁但係你睇試下呢條，哇啲味道出晒嚟。遠啲嗱，咁樣係咪型到爆啊？所以呢條皮帶咧，你係可以唔要嘅，真係你蝕底咯。即係因為你唔好買呢隻錶啦，但係如果你買呢隻錶，你話我唔要呢條皮帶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唔係咁明智嘅。咁同埋咧對埋呢個扣位一樣要啱先得㗎，如果咪裝唔到扣。OK， 裝到㗎，對翻個 size，個 size 係度埋俾你啊。如果你有自己嘅皮帶，你可以自己用24、22啊，24、22扣。跟住睇埋個背脊，跟足晒噶啦 ，MWC 係啦。如果冇了解嘅朋友，嗱寫埋銅啦，寫埋銅啦。個 number 我同你借啦，你見到就算啦，我唔講啦。其實真係唔係咁好嘅。啲人話點解啲出世字嗰啲全部啲 number 要隱藏住啊，或者係有限量嘅號碼要隱藏住啊？其實唔係話咩事啊。有啲人話你係驚老鼠貨俾人捉到啫，唔會。當然呢啲唔係啦，我講撈啊嗰啲，其實最緊唔係呢樣嘢，係唔想影響個買家買咗之後個二次銷售咁解嘅啫。咁其實大部分嘅撈咧，包括我自己手頭好多撈咧，如果你需要上行交收咧，你會發現撈力士會問我係咪住邊度嘅，因為佢登記晒我地址噶啦，就係咁嘅意思咯。即係唔係驚俾人知，唔係老鼠唔老鼠嘅問題，只不過係我自己係寄存嘅啫，因為我要賣出去，咁係標注嘅私隱嚟嘅，身份證嚟噶嘛。咁你睇下嗱，46mm 上手咧，我呢啲16cm 嘅腕圍咧，唔係好大隻噶咋，唔算水錶啊，即係唔係戴住個水錶，唔係戴住個鐘喺手度啊。因為佢耳仔啊嗰啲護位咧，全都 fit 嘅。OK， 咁好啦，呢個搞掂。盡量塞入去先，手後啊，跟住下一隻係啦，就係一個紙盒。軍錶係咁噶嘛，佢哋派級嗰陣時都係咁樣嘅，俾個盒。跟住下一隻係咩錶咧？下一隻係有隻波爾啦，同埋有隻東方嘅。咁我哋講下東方先，東方係平嘅添，1500蚊。次次唔 show 個盒出嚟咧，大家都已經忘記咗個東方盒係點噶啦。空白出世紙講到明，行貨嚟嘅，你自己上個保養啦。有吸引，我記得有啲最後冇吸引添，唔緊要啦，有吸引就有吸引咯。咁你自己，其實保養期之內咧，通常都唔會壞嘢嘅，所以你都唔使寫嘅啦。咁啊咁嘅樣。其實呢隻錶咧，我平時拎出嚟嘅，我唔中意擺盒度，擺盒會屈到條皮帶。
不過為咗影相咁啊，一次過擺啦，費事亂。接扣嚟嘅 ，OK， 呢個接扣呢條帶呢個接扣就2、3嚿水要噶啦，尤其呢個接扣。如果精工呢個咧，我以前賣過一啲倉底嘅，俾人咧係300蚊一個扣，因為需要嘅。咁當然又係有人會話貴啦，話平嗰啲就唔會出聲嘅，話貴，因為冇理由平嘅，啲嘢唔會平。咁就話貴嗰班乜都話貴噶啦，算啦，由佢。咁咧就你可以上網 search 翻嘅，嗱睇翻個樣先，就咁嘅樣嘅啫。上鏈嗰陣，呢隻有冇上鏈？呢隻冇上鏈嘅，冇手上鏈嘅。咁啊星期啦，呢個叫 Sun and Moon 啦，即係日夜盤啦，唔係月相啊，唔係29.5日嘅月相，28.5日不錯。日曆啦，星期啦，日夜盤啦，透視底 ，OK， 好，咁咧就試下上手後果俾你睇一睇先，跟住我哋講完資料呢隻就完噶啦，因為呢隻都冇咩好講。保養期之內，你去上行保養。我有黑面嘅，但黑面同呢隻型號直情唔同，價錢都唔同添。白面呢隻貴啲嘅，白面貴啲嘅，佢好似啲佈局都有少少分別，咁我就未去仔細去分佢。已經36分鐘啦，咁我哋講埋個內容啦。嗱，想 search 佢嘅資料或者價錢呢個型號啊 ，SET0T002S0啊，咁啊價錢1500蚊，日版全新合正齊，空白噶啦，咁啊行貨呢個行保係啦，行貨有保養啦嚇，自動啦、星期啦、日曆啦、日夜嘅月相啦，全原裝。幾個 size 我冇寫，42mm 係啦，42mm 寫埋佢。點解我會唔寫 size 咧？補充翻啊，42mm 好噶啦。睇多次你中唔中意個款嘅啫，因為真係呢啲千幾蚊全新嘅東方錶，靚與唔靚嘅咋。其實呢啲錶係適合冬天咯，夏天皮帶始終都係麻煩少少。但係你又唔係戴幾日噶嘛，你可以戴到下年噶嘛。入翻啊，跟住下一隻其實之前賣過嘅，你可以當翻炒，不過就賣咗。而家呢個剩翻最後一隻，冇啦，我冇貨啦，因為呢啲係屬於我手頭最平嘅波爾。咁我哋抽佢出嚟。咁之前咧就得意嘅，之前咧就2揀1噶嘛，而家唔係啊，因為我盒有多啊，望一望個盒先。我唔記得係咪呢個啊，仲有一個盒啊，仲有一個俾埋有 CD 嗰個盒俾你啦。嗱，呢度有個盒，有庫存啦，波爾個盒嚟㗎。呢啲你喺出面買咧，人哋冇盒㗎啦，係我有嘅啫。咁呢入邊咧係有嘢嘅，係 OK。呢度有咩咧？有隻 CD， 我都唔知點解而家就送 CD 咁，有就攞啦嚇。有 CD 啦，有剩啦。波爾錶嘅使用說明以電腦光碟形式，即係說明書嚟嘅，話慳紙喎，話慳紙喎，呢啲叫環保啊。聽佢講話唔俾本小書仔你，俾隻 CD 你，叫環保，呢件事真係一件好搞笑嘅事，好搞笑嘅事。咁啊合理嘅，呢個世界好多嘢都係巧立名目嘅啫。即係總之佢就俾咗隻 CD 你，咁我未睇過，咁你中意你就慢慢研究。咁咧就會有俾呢個盒你先，呢個盒係俾埋你噶啦，唔使加錢，唔使剩。我有啲賣咗，有啲仲喺度。咁啊，嗰啲另一樣嘢咧就俾呢個你旅行錶盒。咁其實好多人咧就會買一個嘅，講真一句，我見好多人都買一個嘅。俾我賣咧，我買呢個，因為運費平，係啦，都幾嚿水嘅。咪有卡啦，有型號啦，呢個我應該遮住，望下啦，呢個型號啦 ，OK， 單卡啦，一吊牌啦，乜都冇啦，有隻錶啦，我哋近啲，
係嚟嘅錶啦。卜面啊，呢個係卜面嚟嘅，好靚嘅卜面。啊，我搞掂呢隻，打佢瞓覺嗰個。佢話包咗膠嘅，咁所以就冇得示範俾你睇。咁我都喐下佢已經行噶啦。嗱，呢塊卜面嘅質量就好靚噶啦。咁啊氣燈啊齊晒嚇，鎖把。OK，呢個錶就講完噶啦。咁我喺個紙度講啦。價錢係5500蚊，講多先。價錢係5500蚊，兩個盒，即係呢個盒同頭先個盒。咁啊型號喺呢度啦 NM2098C-S3J-BE 啦嚇，咁你揾到噶啦。咁啊呢個叫 Fireman 啦嚇，即係消防員嘅系列嚟嘅。啊啲消防員錶，但係咁藍咁靚嘅，咁即係消防員嘅有啲兩柴啦、三柴啦嚇，即係膊頭有花啦嚇，唔理佢啦，即係總之係指揮官嗰類啦，唔係點會戴啦？咁啊又係名目嚟嘅，又係考慮名目嚟嘅。OK， 咁啊全身啦，全原裝啦。咩叫而家嘅保養啊？其實大家呢排即係呢1年半載網度都見到好多波爾講而家嘅保養。睇多次，我遮咗先，我空白噶，OK。而家未過期噶，你自己寫啦。2年保養，你寫翻日子上去先。由你買嗰日大概1個月內，唔該你寫翻日子上去啦。跟住你上網登記加多1年，即係你 total 依家都仲係有3年保養嘅，係啦。我話嘅 ，OK。咁啊4mm，因為點解咧？當時入呢手貨嘅時候講到明咧，就係要我哋出去嗰陣時先保養，唔係唔買啊。OK，咁啊4mm，我自動啦。呢個叫咩咧？904啊，係嘛？904L 啦，即係佢轉咗用。之前我師兄問咗，咁我專登去考證，確實係嘅。佢用咗勞力士嘅手術刀鋼。點解用904鋼咧？有啲人話咩防枯蝕啊，冇咁容易爛啊，即係冇咁容易生鏽啊，冇咁容易起沙窿啊。呢都次要嘅，最緊要係手術刀鋼咧，相對嚟講冇咁敏感。其實係防敏感最緊要，因為有啲人戴鋼錶都會敏感嘅。咁即係316戴316都會敏感嘅。咁904咧個敏感源咧就低好多咁解嘅啫，就冇其他嘢講。咁隻錶我除咗出嚟添，要試埋上手俾你睇。我哋試下上手啦，因為呢隻係靚嘢嚟嘅，呢隻係40mm 啊 ，size 非常好。咁啊全長噶啦。東方人、中國人嘅手腕唔使講噶啦，一定搞得掂。鬼佬未必㗎，鬼佬有人問過我㗎，佢8寸半啊，8寸半即係21.5cm 㗎啦，呢嗰啲加長㗎啦，嗰啲搞唔掂。係啦，你20.5包你掂。咁啊，我入唔到手啦，咁啊呢個係20.5㗎啦，勉勉強強。咁咩樣啊？呢隻藍色係好睇得出係靚咯，即係點講咧？認真講嘅，好多藍，有啲藍睇得出咧，隻錶咧係高級啲嘅。呢個係屬於呢個卜面咧，係屬於呢隻藍咧，睇落去係貴氣啲嘅。OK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啊多謝大家觀看啦。咁啊呢條片搞掂，多謝。轉頭整多條，跟住就收皮啦。咁啊留意下，我要賣金啊，係啊，有啲金要賣啦，金價升啊嘛。好，就咁，多謝大家觀看，拜拜。